咁我哋而家即刻開始 Q&A 啊！鑑於啦，咁我就喺呢一個嘅 YouTube 咁啊社群度咁啊收集咗大家嘅一啲 Q&A 嘅問題啦，咁所以咧今日咧就嚟同大家一齊答呢一個嘅年度 Q&A 嘅問題。我自己就啱啱好咁啊700訂閱，所以咧就其實呢個就唔係700訂閱嘅 Q&A， 即係年度嘅 Q&A 嚟嘅啫。第一條問題就係身高體重係幾多？咁我身高咧就大概165 cm 左右啦。咁體重就大概45啊，咁我自己就比較係偏瘦嘅，咁啊都係食極唔肥啦。第二條問題，最想去邊個國家城市，同埋去過邊一個國家嘅城市？咁首先講咗最想去就係想去呢一個澳洲啦，同埋呢一個嘅威尼斯啦。咁因為威尼斯嘅特色就係佢嘅交通係主要係呢一個嘅船啊，同埋嗰個嘅風景都好靚啦。咁我自己就唔算話去過好多次旅行嘅，咁啊都去過台灣啦，咁啊廣州啦，咁啊澳門啊、珠海啊、大陸啊、惠州啊，咁去過惠州嘅雙月灣啊，咁其實嗰度嘅發展都已經係好發達啦。我自己就真係好想去環遊世界啦，咁但係就冇錢啊，神亡我就真係窮 L 嚟嘅啫。下一條問題就係點樣做到喺街拍片唔尷尬？有乜嘢秘訣？咁其實有咩秘訣嘅？講真，好老實，真係冇乜嘅，因為只係經驗啦，日積月累啊嘛，儲埋，有一個勇氣咁啊，其實已經係一個好大膽啊，出街就面皮厚咁，同埋拍片都唔驚啦，係咪先？咁但係雖然話就話面皮厚唔驚，咁但係都要因應翻嗰個嘅場面去睇下，決定喺條街度拍唔拍，因為如果太多人咧，咁又驚牽涉太多嘢噶嘛。為免牽涉不必要嘅嘢，咁所以咧都會係因應翻嘅場景啊，啲可能商場啊，或者喺街上面啊，始終都係要睇環境去自己決定拍唔拍嘅。咁其實好老實，我自己拍片咁耐啦，呢個 channel 都3年幾啦，咁我自己都經歷過一次，就係喺條街度喺商場拍啦，咁就入咗一個店鋪去拍啦，咁就俾一個店員就話唔俾我去繼續拍啦。咁要求我刪除相關嘅影片啊。中意咩類型嘅音樂？我會偏向係廣東話，咁我自己就比較少聽日文嘅。其實自己聽開廣東歌啦，MC 啊、張敬軒啊、Collar 啊，一啲男團、女團啊，其實都係香港嘅母語咁啊為主嘅。下一條問題就係你讀完呢一個 VTC 職專嚟緊呢3年啦，咁之後有乜嘢出路啊？有咩嘅目標可以去做嘅？咁我其實依家就讀緊 VTC Ivy 嘅職專啦，咁啊讀緊呢一個嘅 IT 科嘅網絡雲端保安嘅。其實出路嚟講咧，咁就首要嘅就係讀完呢3年啦，職專之後咧，咁啊如無意外就應該係升 high 點啦，即係呢一個嘅高級文憑嘅。咁升完高級文憑啦，咁可能讀 degree，咁啊可能係兼讀制，咁啊可能出嚟做少少嘢先，咁又或者一邊讀書咁喺一邊去返工咁樣。有好多人即係甚至有觀眾 IGDM 或者 YouTube 嘅下面 comment 咁啊，都同我講讀 VTC 都唔係一個好嘅選擇啊咁樣。咁但係我自己就有唔同嘅睇法啊。講真每個人做決定都有要承擔翻自己嘅需要負責任一方面啦。咁所以我自己轉咗 VTC，咁就都個人係開心咗啦。讀到我想讀嘅嘢啦，都有好多觀眾都話啊，你走咗去翻 part time 又翻洗車嗰啲，其實會唔會唔係咁好啊？其實我又覺得賺下錢都無妨嘅，提早適應下呢個社會嘅環境，究竟知道賺錢有幾咁辛苦啦。依家都係集中啊，翻學啊，同埋就係拍 YouTube 重新出發嘅一個系列。始終咧人越大啦，咁啊都會諗好多嘢，諗好多未來嘅嘢啦。咁但係我哋即係我覺得，始終依家現階段就係未去到將來，你未知未來點噶嘛。所以我依家就要繼續努力，係嘛，去讀完呢3年，咁啊之後出路噶嘛，見步行步。下一條問題就係面對 haters，你會點面對啊？哇！呢條問題好似之前都同大家講過，其實就係接納咯。如果批評我嗰個人係批評我成個人嘅話，就冇辦法啦，係咪先？每個人嘅外表咁就都唔一樣，咁啊可能有缺陷啊。其實我哋都唔應該去歧視人哋啊，即係咩長處短處啊。講緊 YouTube 方面咧，如果面對 haters，其實我都有留意開我啲 haters 係點樣去 comment 我啊。主要都係圍繞喺拍片方面啦，咁就都係繼續去努力啦，唔好理人哋點睇。最緊要就係冇俾人哋擊敗啦，呢一個係最緊要嘅一樣嘢。只要你心入面有一團火，有團堅持喺度，就已經可以做到一個好嘅成績。咁同埋就係俾啲鼓勵自己啦，俾啲信心啦，唔好諗到咁灰啦，係咪先？跟住就係你唔開心嗰陣會點樣去宣泄？
我唔開心，我係會跑步啊、聽歌啊，或者狂食嘢嘅。下一條問題，你覺得你嘅性格係點啊？我嘅性格咧就一開始啦，咁啊，如果講緊未接觸 YouTube 之前，其實我係比較內向。雖然依家咧，我平時如果對住屋企人，其實都好內向啦。咁但係反而如果出到街啊、返學又或者拍片嘅話，就變咗係外向好多，而主動啲啦，同埋就係喺學校都會去主動同人哋傾偈啊、識朋友啊。咁啊，講翻以前啊，咁以前中學嗰陣，其實我係好唔願意同人哋溝通，因為我覺得溝通會帶俾人哋好多麻煩咯。即係我唔想去打攪人哋，但唔知點樣講，咁啊選擇自己坐埋一邊，就喺度撳 iPad 啊或者撳手機嗰啲。跟住下一條就係你而家翻緊 IT 有咩做㗎？我自己咧就依家教緊嘅就係呢一個 database 啦，同埋去教點樣去整網頁啊。其實呢一方面我都有一定嘅認知啦，例如 HTML 啊、CSS 啊、JavaScript 啊嗰啲啦。鑑於因為我咧翻學之前啊，喺開學之前其實都翻 part time 啦，翻整 website 啦，咁所以其實睇曲都要一定嘅英文水準啦。嚟緊會做 project 啦。咁個 project 暫時係未知做啲咩嘅，咁不過都係關於 IT。同埋呢度之前嘅影片都同大家講過啦，咁呢度係會教中文啦、英文啦、數學嘅，咁唔係全部都係 IT 嘅。我係一個禮拜5日上堂，有4日都係 IT，一日係中文同英文嘅啫。咁數學方面咧，咁下學期咧就會教數學嘅，要到 Year 2咧咁啊用英文去教數學嘅。咁所以大家唔好諗到 VTC 係一個鍾意讀邊科讀邊科。咁呢度嘅中文英文咁啊相對上比起中學咁啊簡單好多啦，都係用一個中學嘅 language 嘅一個思維，其實係去教嘅。呢度嘅老師好人啦，咁當然就係咁啊，唔會話要你死背爛背去做。以前間中學就係要你死背爛背抄筆記，咁啊要完噶啦，咁啊測驗，咁導致就係記唔到入腦啊嘛，係咪先？呢一度嘅 IT 課程咧係唔需要有考試嘅，只係中文同英文先至會有考試嘅。而呢一個 IT 係會計呢一個學分啦，會有 DA 嘅一啲課堂上面嘅測驗啦，同埋啲出席率啊咁樣嘅。咁所以咧，到時張成績表咧係唔會顯示你幾多分嘅，係顯示你個 grade 嘅等級 A、B、C、D 啊。然之後咧，下一條問題就係有咩心底話想同睇緊片嘅觀眾講啊？簡單啲咁講啊，多謝大家支持啦，咁好多謝大家一直以嚟嘅 comment 啊、收看啊，無論係新觀眾、老觀眾又好，咁啊好多謝大家嘅每一個 like。每一個 subscribe，你哋嘅 comment 啊，你哋嘅支持已經係我最大嘅動力嚟㗎啦。同埋就係 IG 咁啊 ，IG 都多咗好多嘅 fans 啦，咁啊而家都300幾 follow 啊。一開始嘅100幾啦，咁啊去到慢慢升，咁開頭中間其實都停咗一陣，冇新嘅 follow 啊。咁除咗 IG 之外，其實都有 YouTube 有段時間都係 subscribe。個 subscribe 數都好慢啊，升得我自己都唔太介意咁啊，啲 view 數其實都係揾翻自己嘅興趣啦。咁但係如果係真係當拍片呢一份 job 呢一個興趣作為我嘅全職嘅話，我覺得搞唔掂，因為咧就算你開到盈利，你唔夠知名度，冇一定嘅 subscribe view 數啊、sponsor 嗰啲，其實你嘅收入係預咗好唔穩定。好，跟住就係下一條問題，就話你屋企有冇養寵物？咁咧，我屋企就冇養寵物嘅，自己咧就好想養呢一個嘅狗啊，好想養呢一個嘅哥基啦，同埋呢一個柴犬嘅。我嘅就係屋企冇位啦，咁一嚟就係，二嚟就係屋企嘅屋苑係唔俾養狗同貓，同埋以及嘅所有寵物啊。跟住到最後一條問題啦，今年度嘅 Q&A 最後一條問題就係點解你唔用 iPhone 咧？而家呢位觀眾咧就喺 IG 度留意我啦，就同我講話咧，點解你唔用翻 iPhone 咧？咁其實因為我依家啦就一個 idea 就係想寫一個手機嘅 software 一個 app 啦，咁落去就係 iPhone 咧有多啲限制。雖然佢喺私隱保安上面咧其實做得好好啦，咁但係做得太好啦。點解咁講咧？因為 Android 啦嘛比較係開放性比較高啦，可以裝呢一個嘅 APK 嘅檔咯，即係唔經一個 App Store 去 download 一啲嘅壓縮檔啊或者 APK 檔咁樣嘅。但係 iPhone 咧就一定要喺 App Store 咁就可以先至 download 到一啲嘢嘅。